如果你喺香港行街，會好容易發現一樣嘢，大部分街名同路牌都同時有中文同英文，甚至有啲街名嘅英文比中文仲出名。點解會咁呢？其實同香港嘅歷史同實際需要好有關係。第一個原因係歷史背景。香港曾經長時間受英國管治，英文同中文一樣，都係官方語言。當時政府用英文去命名街道，方便行政管理、地圖製作同官方文件使用。好多街名就係喺嗰個年代定落嚟，一直沿用到而家。第二個原因係香港一向都係國際城市，作為貿易港口，香港早期已經有大量外國商人、船運公司同領事機構。街名有英文，可以方便外國人揾路、做生意同溝通，減低語言障礙。第三個原因係延續同實用。街名一旦用咗好耐，改名成本其實好高，涉及地址、商業招牌、地圖同交通系統。所以就算時代改變，好多街名都會保留下來，成為城市記憶一部分。中英文街名並存，唔單止方便實際生活，亦反映咗香港中西文化交織嘅特色。你有冇一條特別記得嘅英文街名？留言分享一下。